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好，谢谢。今日我哋呢堂課呢，真思維，同我哋上一個禮拜講嘅真正同埋真思維喺八正道入邊呢，屬於係開智慧嘅一個過程嚟嘅。好啦，我盡我嘅能力，幫呢一個真思維盡可能嘅解釋清楚何為正，何為邪。咁樣我哋嚟研究下思想呢一樣嘢。中國國共內戰，國民黨有美國嘅支持，有大炮，有百萬大軍。但係國民黨嘅執政嘅思維同埋佢哋嘅貪污，令到人民感覺到非常之痛苦。毛澤東佢推廣咗共產思想，呢個共產思想我都唔係好明白㗎嚇。但係毛澤東嘅呢個共產思想呢，就好似啲 wireless 咁樣嘅，好快嘅喺全中國滲透到農村入邊，令到所有嘅農村嘅中國人呢都起義推翻國民黨，所以成立咗今日嘅中國人民共和國。毛澤東打嘅唔係武器，佢打嘅亦都唔係大炮，又唔係飛機。毛澤東打嘅係思想，係一個思想。佢號召全中國嘅人民同一個共產嘅思想嘅教育，咁樣佢哋咧就有一致嘅行動啦。所以我應該要咁樣講，思想係我哋一切行為的動力。你唔想食呢樣嘢，我覺得你真係唔會叫嗰樣嘢嚟食。如果你唔想做某一件事，你係唔會有行動去做嗰件事嘅，明唔明啊，各位？所以變咗每一種行為，你今日嘅每一種行為，都係因為你嘅思想一直嘅沉迷在呢一個問題入邊，甚至你會發覺到點解有啲人佢會做一啲邪淫嘅行為，包括自己嘅親生女，佢都強姦，係因為佢一直都有呢個諗法，至到一日佢唔可以控制佢自己啦，佢就做咗呢個行為。所以所有我哋嘅行動之前呢，其實都係因為我哋響呢一個問題已經思考咗好耐。各位，今日一位小姐，佢接唔接受呢個男仔嘅追求，佢都諗咗好完美㗎啦，佢諗咗好細心㗎啦，好全面咗㗎啦，佢諗掂咗，決定接受。當佢決定接受之後呢，佢就100%嘅愛護嘅呢個男朋友。所以思想呢，就係、如果你思善嘅，咁你嘅行為呢就會善。咁如果你嘅思考係邪嘅，或者係惡嘅，你嘅行為就係邪，就係惡。但係當你入咗邪局，或者係惡嘅思維嘅時候呢，你唔自覺嘅喎，各位，唔自覺嘅，
你睇有啲人中意跑車，佢有覺得跑車嘅危險咩？有啲人中意飲酒，佢有覺得飲酒嘅危險咩？有啲人中意嘅去泰國揾女人嫖，佢會諗到嫖嘅危險咩？有啲人中意上雲頂島，佢冇諗到賭嘅後果，佢已經被呢種賭嘅思想控制咗佢嘅理智，控制咗佢嘅情緒。可見得思想係一切行為嘅動力。各位，你由朝頭早瞓醒到你夜晚瞓覺，你有冇為自己做一個記錄？邊一個時候你有想正嘅嘢？有幾多時候諗邪嘅嘢呢？有冇為自己統計過啦？如果你日日都諗邪嘅，咁你真係幾邪㗎啦嚇！世間人嗰陣，我哋呢叫世間人啦，比較中意習慣嘅用偏激嘅思維，透過我哋嘅身，透過我哋嘅口，透過我哋嘅意念去做種種嘅業，因為我哋一日到黑都喺嗰度思維緊惡嘅思維，我哋嘅身口意日日喺嗰度做惡嘅行為，咁樣嘅一位眾生，佢難於入佛門，好難入佛門。我哋有好多朋友一心學佛，好可惜入到邪教，佢當嗰個邪教係正佛，未立佛，未成佛。今日喺西方極樂世界，佢仲係等覺菩薩，佢仲未成佛。但係喺我哋呢個娑婆世界，竟然有人話佢已成佛，佢已主管娑婆世界。釋迦牟尼佛已經退休啦，佢隨便講嘅啫喎。但係我哋有好多嘅人信以為真，點解呢？思想嘅問題。各位，老千可以揾到食，係因為愚鈍嘅人多啊。聰明嘅人係唔會中老千嘅。各位，人哋講呢個投資計劃幾好賺，30天係咁樣掟落去，掟嘅時候呢，感覺到自己真係好聰明。失敗咗之後呢，先至覺得自己好愚鈍。各位，點解呢？因為佢冇正思維，佢冇正確嘅思維，所以先至會成日判斷錯誤。一個人做嘢成日判斷錯誤呢，係因為呢個人佢嘅生活同埋佢嘅思想習慣呢，不嬲都係偏激同埋唔正嘅，唔係正思維，所以先至有呢一啲咁樣嘅所謂嘅偏激嘅行為。呢啲已經喺我哋嘅日常生活當中呢，非常之普遍化，非常之普遍化。所以世間人嘅思維呢，不外三種。第二隻咩字㗎？瓜。瓜。呢個瓜係咩呢？春瓜。好啦，慾望，我哋研究下，我哋今日娑婆世界講呢個慾望犯錯啲乜嘢啊？好多人呢，一世人當中不能離開情慾，死在情慾，
敗在情慾，日思夜思啊！各位，咁樣講有理由嘛？我呢度睇牌啊，你問財嘅，你問事業嘅，你問感情嘅嚟計啦嚇，問感情嘅number one係第一，問財嘅第二，問事業嘅第三，問健康嘅幾乎唔知睇到邊度去咗咯。冇人關心健康嘅呢度啊，冇人關心健康嘅。各位，情呢個情啊，各位已經令好多人係咪失勢理智啊？男人可以外出心妻四妾，家中嗰個太太咧，成日喺度擔憂，成日喺度為佢付出，但係得唔到佢嘅愛。外出嗰啲女仔咧，花枝招展啊，放盡啊，放電啊！結果呢個男人咧，沉迷於呢種咁樣嘅情慾，各位家破人亡，明唔明啊？我今日有一位小姐，你睇過呢位小姐咧，單親媽媽，係一個名副其實嘅女強人。我講啦，我唔知你呢度在座有幾多位真係成功的人士啦嚇。呢一位小姐咧，你叫佢一下攞300萬喺台面啊，佢隨時攞得出嚟嘅人，唔誇張㗎。你叫佢攞300萬出放喺台入邊，佢隨時攞得出。即係我講佢好有經濟實力嘅人啊！我同你睇過風水嘅，佢呢個人咧天不怕地不怕，但係今日佢俾情困，因為點解咧？有一個外國嘅so-called嘅gentleman啊嚇，亦都係一個男強人嚟嘅嚇，中意到佢，真係動情啊！呢位啦真係，呢一擺佢咧日思夜思呢個問題，結果咧頂唔順啦。因為咁樣做落去嘅話，我嘅事業受到影響啦。結果咧，佢捉住你呢度同我起一個卦，愛係之唔愛。哇！你幫佢呢個愛意唔愛交俾我。我哋冇壓力啊！我冇壓力，你係你要起嘅啫嘛。我順天起卦啫，明唔明啊？係咪？唔講結局啦嚇。結果咧起咗卦之後咧，開開心心咁嚟開心心咁嚟開。各位幾硬漢啊，逃唔過情慾。係美國總統克林頓啊，都係死咗女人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各位呢個情慾喺我哋娑婆世界入邊啦，佔咗一個好重要嘅因素。呢個就係我哋娑婆世界嘅人嘅一種情慾嘅表現。好啦，第二個咧就係淫慾啦。呢個淫慾應該就唔會講太多啦嚇，但係咧呢個淫慾一直都係我哋嘅報紙入邊咧成日都有嘅新聞，尤其印度呢個國家咧已經成為強姦國咗，明唔明啊？係啦，我有時喺呢度咧行出去小便啊，喺呢個經過咗呢啲所謂嘅鵪鶉裝茶室啊，有時我望下人哋搞手機咧，佢哋一樣喺個手機度睇色情嘅畫面。各位細路哥係咁睇，大人係咁樣睇，呢啲咁樣嘅淫慾已經成為我哋好多人間上嘅一種思想嘅一部分，思想嘅一部分。男嘅見到女嘅，女嘅見到男嘅，動心啦，動心啦。各位幾多男士就算係結咗婚都好，見到一個魔鬼身材嘅時候咧，佢忘記咗後邊有其他人啦，佢只係睇住嗰對眼，睇住個魔鬼身材嘅，佢嘅腦入邊咧就好多複雜嘅picture出嚟啦，好多複雜嘅picture啦。佢只要再諗落去嘅嚟講咧，佢就有行動咗噶啦，硬唔得，軟唔得，又硬噶啦。各位，最終咧就會犯錯啦。我哋馬來西亞嘅一個算術專家係 mathematics 嘅天才。呢個倫敦，明唔明啊？好似都有賣啦嚇。既然藏有咁多色情片，俾英國政府判咗5年監禁，又係淫慾。各位，
呢啲咁樣嘅思維，如果對一個學佛修行嘅人咧，呢、個人欲唔斷，情欲唔斷，各位，你哋參加幾多佛學家都冇用，你念幾多經都冇用，可以斷我咧？即係頭先食物嘅時候，師傅你有在修行，我在學習，學得好我已經達到，我在學習。呢啲情欲淫欲，我可以同大家説，我已放下，我已放下。所以咁嘅情形嘅嚟講咧，你唔放，因為經已經講咗，你唔幫呢個欲望放下，不能入佛。咁除咗呢個情欲、淫欲之外，仲有物欲喎，物件嘅物。家陣嘅人啊，一味換 iPhone， 一換手提電話，追求不停嘅。家陣換車係咪？好似活食生菜咁樣嘅，換衫換鞋啊，明唔明啊？如果佢幫佢呢啲咁樣嘅花費儲起嚟，佈施出去，各位呢、個功德大喎！你同大眾分享你嘅福德。咩叫做分享你嘅福德呢？本來你係 millionaire， 你過 millionaire 嘅生活，但係家陣你唔可以過 millionaire 嘅生活，你幫所有你賺到嘅錢，除咗生活嘅需要之外，你佈施眾人，即係等於話你嘅福德賺到100萬，但你冇用呢100萬，你佈施出嚟，各位呢、個功德，我可以用加多2個字，功德無量。功德無量呢種佈施，我哋叫做供養眾生，供養佢哋人，明唔明啊？各位，供養比佈施大，呢、個功德比佈施大。所以在咁嘅前提之下，但係有幾多人會咁諗呢？我有錢換車啦，我有錢旅行啦，我有錢買錶啦，所有嘅錢賺到呢，其中物質上盡量享受。咁如果一個冇物質慾望嘅人，佢就唔會不擇手段咁去賺錢啦。你又見到出街又會用不擇手段賺錢，有嗰隻係邪道嚟㗎嚇。唔係講冇嚇，我係講正宗嘅出家人修行人，佢六根清淨，佢唔會同你講呢啲物質上嘅嘢，明唔明啊？係啦，所以在咁嘅情形嚟講，我哋世間人對物欲嘅要求咧無止境嘅。呢、個物欲喺呢個娑婆世界入邊咧，係娑婆世界眾生嘅一個特徵嚟嘅。喺天人以上咧，佢哋對呢個物欲已經放下㗎啦。所以你唔放下物欲，你連上天都上唔到，大佬，連上天都唔容易上得到喎。所以你一定要放下。我唔係叫你着到你肥肥嗰隻，齊齊整整要嘅，但係你唔需要買幾百蚊一件衫啦，係嘛？有啲人買手袋買百幾千一個手袋，你知百幾千啊？喺呢個中國啊，各位，我捐過錢嚟中國俾嗰啲鄉下㗎，我捐300蚊過去，但係呢個300蚊已經係呢一位學生嘅1年嘅積物，1年呢、個學生佢要親筆寫一封信，經過《星洲日報》傳到我嘅手，同我講多謝。300蚊啊！我可以讓呢個細路哥1年嘅食物。各位，錢唔係多少，用得適當，可以救人一命。明唔明啊？我哋做咩嘢追求咁多物質上嘅嘢呢？各位，係啦。所以如果你係一個有佛學理念嘅人，你喺呢個物欲方面咧，盡量求其。我咪叫你唔愛嚇，因為你係娑婆世界嘅人嚇，你係世間人，係咪？你咩格都冇理由啦嚇，係啦。但係
盡量輕手啲，慳到嘅錢無事，慳到嘅錢無事。法國有一個兩公婆中到1000萬澳元，結果佢哋兩個唔敢用呢筆錢，佢哋剩翻200萬澳元，其他嘅全部布施慈善機構。呢個200萬咧係俾佢哋養老同埋醫病嘅，養老同醫病，其他嘅一概布施慈善機構。喂，你呢兩公婆肯定長命啊，各位！但係有幾多個人可以咁做咧？中到1000萬嘅時候用盡佢啊！好啦，乜嘢叫做思卦呢？各位，呢、個卦係情緒嘅意思 ，emotion 情緒。呢、個卦喺我哋嘅娑婆世界入邊係咩咧？思祿。咩祿呢？各位，識唔識睇呢個字啊？發脾氣，好嬲啊！我哋嘅人一睇到人哋過車啊，搞錯，冇脾氣馬上到你啦，啱唔啱啊？啊，個太太煮飯行呢一搞錯，個怒氣一刻就嚟啦，明唔明啊？我哋周不時都有怒氣，明唔明啊？你知道你發一個怒氣，身邊人就會受到你嘅影響。比如話你發一次怒氣，你嘅仔就縮落去；你同你嘅太太鬧交，你嗰啲仔女感覺不安啊！明唔明啊？有好多人因為呢一個飲茶飲酒，兩句説話傾唔掂，玻璃樽就剝過嚟啦。我哋世間人咧，好中意同呢個字啊玩嚟玩去，差唔多玩盡佢啦。咁啱唔啱啊？各位，動不動喜怒，明唔明啊？莫名其妙嘅喜怒，世間人嘅思維嘅習慣。跟住仲有咩咧？思恨啊！哎呀，我以前追呢個女仔唔愛我，我恨佢一世，真係恨一世嘅喎。可以放低呢個恨好咧？以前我同佢借錢，佢唔借我，一睇我唔起，我恨佢。各位，人一定心中有啲唔中意嘅人，見到佢就不安、不愉快，甚至好多複雜嘅諗法嘅，係咪？甚至有啲兄弟姊妹，我唔服你，你唔服我，我恨你，你恨我，尤其嗰啲更爭家產嗰啲人嚇，所以思恨一見到仇人嘅嚟講咧，佢嘅思想咧繼續動思想啦，要見到打敗我嘅敵人，打敗我嘅仇人。各位，呢啲咁樣嘅親慣好危險，因為你淨係喺度思恨，你可能會做一個好令人出乎意料嘅行為。你在某一啲情形之下，你會完全嘅情緒失控，係啦，可能打人，可能殺人，結果咧一失足成千古恨。各位，所以你唔中意一個人，你恨一個人，一個學佛修行嘅人，係懂得放下呢個恨。如果唔係，不能入佛。所以你修行學佛嘅人，我唔係叫你冇揾錢，你可以揾million，你可以揾million，好似我哋嘅郭學年啊，係咪？我哋嘅李金佑啊，呢全部揾好多錢嘅，但係佢哋都係修行人咯。佢哋揾嘅錢係真功夫揾嘅，唔係呃唔係騙嘅，明唔明啊？你有本事攞真功夫去揾幾多？佛家講你係叻仔。妒忌啦，我覺得連細路哥都有妒忌心，各位。
妒忌心係一個非常之危險嘅一種思想行為。各位喺美國有兩兄弟，其中一個兄弟咧，佢有老婆，佢有仔女，非常之幸福。另外一個咧，冇事業，冇女朋友，冇屋，乜都冇，但住喺佢哋屋企嗰度，因妒忌殺咗人哋全家。法官問佢哋做咩殺佢哋咧？妒忌咯，佢乜都有，我乜都冇咯。原來妒忌可以去到殺機嘅，各位。好好嘅朋友可以因為妒忌喺背後做咗好多破壞你嘅行為，明唔明啊，各位？所以你有幾多嘅斤兩，你有幾成功，唔好太暴露俾人哋知道，否則好易招惹妒忌啊，各位！冇成日同人哋細啦啊，走出嚟啊！明唔明啊？係啦，因為世間人咧呢個妒忌心啊係非常之重嘅，連細路哥都識妒忌，冇人大人啊！所以不懂得檢討自己嚇。乜嘢叫做施害呢？各位，只做利己不利他嘅行為。我為咗得到呢個利益，佢同我爭啊，我打冧佢，用盡手段，利己不利他，你明唔明啊？又或者成日喺度諗點樣陷人先人啊入困境，尤其有競爭嘅情形之下，明唔明啊？我有一個朋友。佢喺一間公司入邊咧做好高職位嘅，但係佢嘅上司咧好妒忌佢嘅才華，結果咧想盡辦法令呢一位職員咧陷入困境，令到佢自動離開呢間公司，害佢，故意害佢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各位，你有冇發覺到我哋馬來西亞而家係北車啊？越嚟越冇智慧嘅，你知道嗰輛車北得，如果唔係咁好啊，即係會害死人嘅喎，啱唔啱啊？